歡迎由頻道開始前嘅地岸站，今日就嚟玩呢個巔峰極速。今次咁啱匹配咗一個新地圖，即係柏林嘅地圖。咁啊，開架嘅蓮花嘅電動車，睇下可唔可以攞到第一啦？我呢個直線加速開到240幾，暫時係未有人追到上嚟。好，呢個位再轉，啱啱好，有人追咗上嚟。我呢個位加速。呢個位再轉，我呢個彎比較大，我呢個就加速，你爭啲撞。呢個位轉，好似有架追到上嚟，拉法。呢個位轉，再加速。佢呢個多直線，呢個地圖，你係撞咗添，呢個再飄。佢個賽道都幾多急彎，唔知係咪因為佢落雨嘅關係，你睇下架車係咁閃。佢呢個位再轉，呢個車速太快，反而唔係好易過彎。OK， 有人追上嚟，再轉，再加速。我呢個位轉，啱啱個位太大幅度，俾佢攝咗入嚟。呢個位直線加速，再轉。哇！佢都飄得幾準，呢個拉法追上嚟。好，呢個位再轉，剩返500米。就快到終點啦，睇下邊個會贏啦！呢個快過拉法，因為呢條片就咁下集完，大家拜拜。